今日尋味廣州啊，出發白雲江高鎮一間原生態農莊，帶大家食一隻99%嘅人都未食過嘅料，據講係全世界第2大喎，我哋去試試佢。就喺啲鄉村小路上邊咧，心情都特別舒暢。哇，真係夠晒原生態啊！搵好嘢食真係要捐窿捐罅。到咗啦，我司令美食啊！嗱，喺廣州市區開車過嚟咧，都係半個鐘車程，而且喺農莊旁邊咧，仲睇到川流不息嘅高鐵咯。我哋又去會一會老細，睇睇全世界第2大嘅料有咩料到先。係老細幾多位啊？今日6位。哦，你唔係德哥？係啊係啊。今日唔係奇樂多，做乜過咗江高嘅？今日我哋響江高鎮養鹽苗嘛。我就係你講嗰個全世界第2大嘅料係嘛？係啊係啊係啊。帶我參觀下先得唔得？好啊。德哥，呢個農莊位於廣州邊個位置咧？環區嗰個江高鎮茅山村。我見個面積都幾大喎。 70-80碼啦。即係嗰邊啲魚塘都係你嚟嘅？啊，你啲魚塘周圍啲魚塘，草地都係嘅。我見到可以見到高鐵開過嗰種鏡頭喎，好靚喎。 2-3分鐘一台噶啦。個鹽苗喺邊度養啊？響前邊。哦，睇睇先。啊，呢啲我哋啲鹽苗啦。哇，睇個賣相好似同鴕鳥有啲似樣啊。鴕鳥個翼大隻好多嘅。哦，呢個係邊度嘅品種咧？嚟自澳洲，澳洲個國徽咧有佢響度嘅。咁啊，一隻鹽苗要養幾耐啊？要養2年，我啲象草啊種嚟俾佢哋食嘅。哇，咁大隻鹽苗會唔會打人嘅？會噶，會踢人噶。咁啊，平時要點捉咧？平時我哋有方法嘅。可以點食啊？咁樣？我啱啱劏咗一隻，等間翻入去睇。啊，睇睇先。德哥呢隻就係劏好咗之後嘅鹽苗啦。係啊係啊。睇落去好似同鴕鳥有啲似話。同鴕鳥有啲區別噶。呢個鹽苗咧3隻爪嘅，鴕鳥咧就2隻腳趾嘅啫。佢仲有一個特點咧，就呢個翼。鴕鳥咧好大隻嘅，如果我哋啲鹽苗睇，啲咁大隻嘅。體重有冇分別咧？鴕鳥咧就隻牛仔咁大嘅，有200幾斤重嘅。呢啲鴕鳥咧頂籠都90斤啫。咁啊可以點食咧？俾咧要就生上起片啦，炒飯啦，打鹽苗粒啦。呢個腩咧同我哋頸佢要炆嘅，啲骨頭咧就要熬湯啦，個湯底就會好靚噶嘛。咁啊等陣試一下啦。好，德哥呢啲一罌一罌嘅係咩嚟嘅？呢啲係傳說中嘅臭屁草咯。哦，我哋阿姨養噶。哦，臭屁草都自己養喎。係啊，養足90天先至出到欄噶。一般係放咩嘢落去養咧？米草嘛，就米咯。哇，大佬好臭喎，可以點食啊？咁臭？放啲豬手啊、白質啊、番薯咁煨落好正噶。咁啊，等陣試試先。好，整得試啊，等下。好，德哥，你哋農莊個名叫做我司令啊。我老友話你哋個燒鵝都好出名係嘛？就是我哋老細養鵝噶嘛，養足90天啲鵝，咁咪明爐燒出嚟噶。咁啊，整半隻試下啦，今日。今日呢餐江高嘅農莊午餐呢，真係一次過解鎖鹽苗嘅 N 種食法啊！鹽苗骨呢，用嚟滾湯打火鍋，仲有鹽苗片、鹽苗肉丸、鹽苗血、紅燜鹽苗同埋鹽苗炒飯咯。打邊爐之前呢，整啖鹽苗骨湯飲下先。哇！真係每一殼呢都係奶白色嘅，而且鹽苗骨個賣相呢係蜂窩狀喎。至於食鹽苗有咩好處呢？大家可以上豆包查一下喎。不碗湯飲一飲先，試下先。哇！估唔到嘅鹽苗骨湯呢係特別清甜入味嘅喎，我覺得比牛骨湯仲要正喎。飲完個湯呢，再試下一個好期待嘅鹽苗片啊，足足有3碟咁多啊！睇個賣相呢，真係好似牛肉咁啊！究竟有冇牛肉咁好食啊？嗱，試試先，落幾塊落去，好似牛肉火鍋咁啊，淥佢10秒8秒，等佢開始變色就食得啦。飲一飲呢個辣椒豉油再食。哇！呢個鹽苗肉片呢，真係有驚喜啊！同網上邊講嘅一樣啊，比牛肉更加好食啊！嫩密得嚟呢，零舍又香，零舍有辨識度啊！哇，個鹽苗片真係好正啊！再試下一個手打嘅鹽苗肉丸啊，放落個湯底度。老細話煮到個浮面呢就可以食噶啦。試下一個鹽苗丸，睇睇同一般嘅豬肉丸、牛肉丸有咩分別先。哇，夾起身呢真係零舍彈手啊！一定要飲飲呢個靈魂嘅辣椒豉油再食。唔係講少啊！我覺得佢比豬肉丸、牛肉丸更加正，更加彈牙得嚟呢，零舍有肉香味嘅。再試下呢一煲紅燜全鹽苗，係攞鹽苗腩、鹽苗頸一齊燜嘅喎，喺個賣相呢，好似燜牛雜咁喎，一定要夾到帶骨嘅，試一下先。紅燜嘅做法呢，真係好似燜牛腩、牛雜咁啊，特別惹味嘅。除咗鹽苗之外呢，佢哋自家釀嘅三水臭屁醋同埋明爐燒鵝呢，都係佢哋嘅招牌菜啊！試下一個自家釀嘅三水臭屁醋先。哇！上台嗰陣真係零舍臭啊！究竟食起身係咩味道啊？嗱，一殼噴起身呢，真係滿滿都是料啊！有番薯啦，有鯽魚啦，仲有豬手啊！啊，俾一羹試試先，試一試。
果然係自家釀啊，飲起身咧特別清甜喎，哇一啲臭味都冇喎。再試下個臭屁醋豬手先，攞臭屁醋煮過之後嘅豬手咧，食落咧特別鬆化，嘢好解膩嘅。再試下呢碟每次燃燒嘅明爐燒下先，夾起身睇睇，哇真係每一嚿咧都肥瘦適中喎。我食咗呢個鵝胸肉嘅位置咧，一樣好香啊，一啲蟹嘅感覺都冇喎，仲好嫩嘅。主食咧是有期待咗好耐嘅魚苗粒炒飯，睇個賣相咧又係好似牛肉粒咁嘅喎。嗱睇落去咧鑊氣就好夠啦，火粒分明嘅。睇睇味道點樣先，睇下碗試下先。炒飯最關鍵個米要夠靚啊！佢個米咧特別有米香味啊，搭配咗個魚苗粒咧，真係比牛肉炒飯咧更加正，更加有鑊氣喎。今日呢餐原生態農莊大餐咧，真係既好食又大開眼界啊！廣州有咩好嘢食咧？記得話知啦〜